哇！你睇下佢兩姊妹感情幾好啊！老公啊，今日我媽子屋企搞年嚟過嚟睇下，個個喺度搭緊棚㗎。好熱鬧係嘛？搭緊棚㗎。係喎。喺呢度請咗廚師煮菜嘅。哇！嗰邊準備放炮係嘛？放炮，係咪啊？今日搞年嚟，我家姐話佢平時啊見我化嗰啲妝咧好服帖好靚，咁佢又想化一個。係啊，咁化個妝，敷個面膜先。嚇？點解化妝前要敷個面膜啊？老公你就唔識㗎啦，化妝之前咧得閒嗰你有時間就敷個面膜咧，一陣間化出嚟嘅底妝咧更加服帖，冇咁容易卡粉啊。家姐你個面膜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好補水㗎，補水好舒服啊。係。啊呢個面膜啊，姊妹們，我每一次化妝之前我都會敷嘅，我已經係化咗一半㗎啦。跟住家姐話要幫手做嘢，我就幫佢化咗先。嗱呢個面膜咧又補水，而且咧敷完之後好舒服，啲皮膚就比較冇咁乾啊！呢個面膜我日日敷嘅。哇！呢個面膜貴唔貴㗎？好舒服喎！呢個面膜29蚊95片，等於2蚊雞一片。收到個仲可以支持喺入邊嗰度攞2片出嚟試用，獨立包裝一片嘅，百大並添加，敏感肌、孕婦都可以用嘅一款補水面膜，係嘛？真係㗎！嗱，家姐差唔多夠時間啦，快啲去咗揭咗佢，然之後我準備同你化妝。今日咧有